Hello，Hello，hello, 大家好。首先好多谢大家抽时间咧出席我哋种子技术及教育中心喺香港科协举办嘅讲座。我系今日嘅主持 Joanna。咁咧，等我先介绍一下我哋中心啦，简称 CTEC。咁 CTEC 咧系由香港渔农自然护理署嘅农业持续发展基金所资助嘅项目，透过建立本地种子库、筛选优质同埋抗疫种子，举办种子技术嘅活动。去幫助咧香港農業咧向現代化轉型，提升種子檢測嘅技術水平，鼓勵本地農民以優質種子耕種，並推動農業教育同埋保育噶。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呢個講座嘅題目咧就係優質種子嘅科學與技術及對農業嘅影響。我哋今日咧分別有林漢明教授同埋謝天佑博士咧為我哋分享有關種子嘅科學同埋留種嘅技術。而呢個講座之後咧，我哋都會有一啲問答嘅環節㗎。咁所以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咧，都可以打喺聊天室，即係呢個 chat box 入邊啦，或者我哋即係等間你都可以開麥去提問嘅。咁最後咧，我都會宣傳幾個好精彩嘅活動，包括就係科學節其他活動啦，同埋我哋中心嘅種子分享等等。咁所以咧，請大家咧都留到最尾啦。咁首先咧，我哋介紹一下第一位講員啦。林漢明教授，咁林教授咧，佢就係香港中文大学生命科学院嘅教授，亦都系农业生物技术国家重点实验室嘅主任，同埋咧我哋中心嘅负责人。佢研究咧包括有农作物与环境嘅互动关系啦、大豆基因组啦，同埋植物抗逆性等等。佢亦都致力推动可持续农业。咁我哋事不宜迟，我哋邀请林教授。大家好，我系要个麦啊，咁或者我好多谢阿谢博士今次俾我哋邀请到嚟讲一啲好实实在在嘅种子经验啦。喺现场里边咧，亦都有好多朋友系做农业嘅，咁然后喺网上面亦都好多朋友参加啦。咁我真系好多谢大家嘅支持。因为我喺大学里边咧，咁就都系以呢、这个。教育啊、科学嗰啲为主嘅，咁所以我嘅部分咧，主要系讲一啲同种子嘅科学有关嘅部分啦。咁完咗之后咧，就由阿谢天佑博士咧，同大家讲一啲好实在嘅，点样去留种嘅一啲技术。好啦，咁我系林汉明，系香港中文大学。咁啊，大家知道咧，即系种子点解咁重要咧？咁如果大家睇到呢个图都明白，有好多种子，例如系啲谷物啊，或者系豆类啊，其实就系直接提供咗我哋嘅粮食啦，我哋就咁就。食咗佢啦，因为种子其实系植物嘅父母咧，将最好嘅营养就俾咗种子，希望佢有下一代。咁我哋人咧就食咗嚟保障我哋嘅粮食安全。咁种子亦都可以种到好多其他嘢出嚟嘅，例如啲蔬菜啊、瓜果啊，其实有好嘅种子就可以种到好嘅农作物。咁种子系对我哋好重要，同粮食安全咧系息息相关嘅。种子提供咗啲咩营养俾我哋咧？其實係有好多嘅，例如我哋平日要食啲澱粉，即係我哋嘅熱量咧，主要可能係由飯，即係水稻啦、面啊、小麥啊、粟米啊咁提供啦。而喺油上邊咧，我哋有粟米油啦、有大豆油啦、有芝麻油啦、橄欖油，其實都要嚟自好多嘅種子。而有一啲種子，例如大豆啊、花生啊、粟米，都提供咗好多食用嘅蛋白。如果我哋食用呢啲種子，我哋會得到其他嘢，包括水分啦、礦物質啦、維他命啦、食物纖維啦，或者一啲對營養、或者對身體好嘅次代謝物，例如係大豆嘅異黃酮咁樣。所以種子嘅營養價值係好重要嘅。我哋淨係食植物嘅種子，唔食動物都可以生存嘅。咁種子既然咁重要，我哋點樣去保護翻可以持續嘅種子種植？點樣可以更好咁利用呢啲種子嘅資源咧？咁於是我哋就想介紹一個概念，叫做種子庫啦。咁種子庫當然有個世界性嘅概念，即係全世界做咗好多種子庫。但係一啲本地嘅種子收集咧，其實都好重要嘅，因為全世界就唔會幫你收集晒所有嘅種子嘅。例如有好多香港嘅種子未必就喺世界種子庫會出現，但如果我哋可以喺本地收集一啲優良嘅適合
香港本地生長的種子，亦都係好重要嘅。所以其實種子庫呢個概念其實係以科學為本嚟到保護嘅種子資源，希望將來更有效咁運用佢。咁種子庫基本上可以分為三種嘅，一個就係短期嘅，即、就、係、是、經常會用噶啦；一個係中期嘅，一個係長期嘅。咁我喺呢個圖片上邊顯示嘅，即係一般嘅情形，用咗其中台灣嘅一個種子庫作為一個例子，講俾大家聽，大概係咩嘢嘅温度啦，咩嘅濕度啦。一般而言，温度越低，濕度越低，種子能夠儲存越耐，因為種子係一種休眠狀態，即係好似瞓緊覺咁，半夜俾人吵醒咗，第二日就冇精神。咁所以我一定要喺個休眠狀態裏邊，令我哋嘅種子瞓得好啲，咁第時咧佢嘅萌芽率就會好啲啦。如果有啲真係好想永遠咁保持種子咧，甚至有啲人話會將佢放喺一啲液態氮裏邊，等佢哋長期保持冷凍嘅。咁邊個人首先提出種子庫、種子資源保護呢個概念呢？其實係一個前蘇聯嘅科學家阿維洛夫。咁係即係呢個係天才橫日嘅科學家嚟嘅。咁佢當年咧就提出咗一個農作物起源中心論。咁佢話，如果嗰個地方特別多某一啲品種嘅，應該農作物嗰一隻農作物就係一個起源啦。佢所依賴嘅係達爾文嘅進化論，咁就係因為呢種達爾文進化論同當時嘅蘇聯嘅政治理論係有衝突嘅，咁所以呢位天才橫日嘅科學家咧就被判咗入監獄，咁啊喺監獄裏邊死咗。但係佢個追隨者咧冇放棄過呢種概念，保護呢個種子呢種概念，所以仍然好努力咁樣去完成佢嘅志願，就係喺蘇聯度咧建立咗全世界第一個種子庫。咁呢啲係即係後來俄羅斯覺得要歌頌呢位科學家，幫佢做咗好多郵票啊。咁佢個樣就係咁嘅樣。好啦，咁呢一個種子庫咧，其實係全世界第一個，1921年就建咗啦。但佢裏邊曾經發生咗一啲好令人哋動容嘅故仔嘅，因為佢喺呢個以前聖彼得堡就叫列寧格勒，咁第二次世界大戰即係俾德軍圍困列寧格勒嘅時候咧，就出現咗個問題啦，因為德軍圍困咗列寧格勒，佢哋於是就冇糧食。咁但係呢個種子庫裏邊嘅種子其實係食得嘅。咁呢班有28個科學家咧，即係為咗保護呢啲種子咧，就喺呢度咧就餓死咗嘅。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即係令到人好感動嘅一個故事啊。好啦，咁樣既然呢個種子庫咁重要咧，所以全世界後來就建立咗好多種子庫嘅。咁呢度就係2010年嘅一啲種子庫嘅分佈啦，有超過10,000份嘅種子嘅，我哋都會標誌咗喺呢度。其中有啲最特別嘅種子庫咧，就包括咗挪亞方舟末日種子庫。咁呢個咧就係喺挪威近住北極嘅地方起咗一個種子庫。呢個種子庫就係諗住將來，假如人類發生核戰啊，或者一啲大災難嘅時候，人類要重新生存，我哋就要喺個種子庫裏邊攞翻種子出嚟種嘢。咁所以有一個2008年成立咗一個末日種子庫，而中國咧亦都仿效啦。咁喺2009年咧，喺中國西南地方亦都成立咗一個野生生物種質資源庫嘅。好啦，咁我哋明白咗種子重要性同埋建立種子庫嘅重要性。咁我哋又講翻一啲種子嘅科學啦。唔知我哋種子點先有用咧？佢可以變成下一代先至有用，所以我哋一定要能夠萌發啦。咁萌發嘅必須條件咧，要有水啦，因為我哋需要啲水激活啲代謝酶啦，製造各種嘅激素啦，令到個植物可以生長啦。我哋需要水去沖走咗一啲抑制種子
生長的化學物質，我們需要氧氣，需要適當的溫度，需要適當的酸鹼度。有一些種子呢，它的皮是種皮是很厚很硬的，我們可能需要磨一磨它，讓它可以萌芽的。這些就是一般的種子都會遇到的必須條件。作為一種冷知識，有些種子是需要一些很特定的條件的，例如一些森林裡面的樹呢，它無端端去萌芽呢是不行的，因為它旁邊已經很多高樹遮住它，如果它去萌芽，它可能真的生長不到的。那這些樹呢可能就需要火災感覺的溫度，因為火災的時候它旁邊的樹就死了，那它的時候它就萌芽了，那它就可以成為下一代的樹了。咁另外有啲種子好得意嘅，佢需要凍一凍，然後先至可以萌芽嘅。點解呢？因為佢想感覺咗冬天先咯，因為過咗冬天先有春天啊嘛。咁所以佢一定要有一種冷一冷嘅感覺，然後佢先萌芽。咁所以如果要處理啲種子，有時就需要俾一個冷凍嘅時期俾佢。而另外一啲種子，例如喺野一啲野櫻桃啊，咁佢咧就需要啲雀仔咧，將佢擔去第二度，唔好同佢個父母競爭啊嘛。咁佢哋需要啲種子喺個雀仔肚裏邊消化咗，即係佢食咗個果，消化咗排翻出嚟，離開個父母，然後先至再生長。所以有一啲好得意嘅，即係呢啲冷知識係一啲好得意嘅古仔啦。好啦，咁樣即係種子點樣區分唔同類別咧？咁我就好多種唔同嘅定義啦。咁我即係介紹一啲，咪單枝葉啦、雙枝葉啦。有些是有杯羽或者沒有杯羽，另外還有一些 名字叫圓圓種、圓種、梁種，怎樣區分呢？雜交種和這個開放授粉種怎樣區分呢？或者我很簡單地講解一下，這些就是謝博士應該就是分得清楚，因為他是做這個育種工作的。我想單枝和雙枝基本上就是主要看下有多少塊枝葉啦，有兩塊子葉就是雙子葉，有一塊子葉就是單子葉。有時你未必有能力逐粒種子去看它，簡單一點，如果是在看它塊葉，平衡葉脈一般就是單子葉，網狀葉脈一般就是雙子葉。如果花瓣的數目是三個倍數的，一般就是單子葉，四或者五個倍數的一般就是雙子葉。就大家就比較容易去區分單枝葉同埋雙枝葉嘅種子啦。咁一般而言咧，單枝葉嘅種子佢個杯羽係比較豐滿啲。譬如有啲谷物咧，我哋食嗰個部分主要係個杯羽嚟嘅。咁雙枝葉嚟，一般而言咧，個杯羽係冇咁多嘅，或者冇添。主要係個籽，再食嘅主要佢係籽葉嚟。咁但係都有例外嘅，即係我呢度就舉一啲例外啦。雙子葉裏面咧，地麻的種子是有杯羽的，單枝葉裏面的蘭花種子是沒有杯羽，這些是例外的。一般而言，我們吃單枝葉的種子是吃它的杯羽，吃雙枝葉的種子是吃它的子葉。好了，這樣圓圓種、圓種、梁種是怎樣區分呢？圓圓種是最珍貴的，因為是育種家育成的第一批種子，100%的純度。原種是指用原原種種出來的頭幾代種子，經過一些很嚴格的生產規定，達到這個原種標準，那個純度是要 99% 以上的。一般在種子鋪希望買得到的是良種，那是符合一些不同的標準，譬如在中國它有一些國家質量標準才可以叫它做良種的。那一般種子鋪應該是主要是賣良種。好啦，咁样如果系想做呢个育种嘅朋友，可能就会知道啊，咁我哋要做授粉，咁有唔同嘅授粉情况咧，就可以分为唔同嘅类型嘅种子啦。譬如开放授粉，即系话呢啲种子你可以自己保留嘅，咁其实都有好多款嘅。咁最容易自己保留到嘅就系自花授粉啦。自花授粉里面嘅同株同花就最简单嘅，因为一朵花里面有紅蕊、雌蕊自己授粉，譬如水稻啊、豆科啊、一啲蕉類、啲山菜就係咁樣啦。咁另外一類咧就係
叫做同株异花，咁即系同一棵里边，同一棵植物里边，佢同花同雌花喺唔同位置嘅，但系都可以进行呢种自花授粉，例如一啲粟米啊，或者一啲胡萝卜嘅植物。咁另外仲有一啲咧，就系佢冇办法可以同自己个棵花里边嚟授粉嘅，一定要同其他嘅花授粉嘅咧，例如十字花科咁咧。咁呢啲嘅呢啲咧系一种异花授粉嚟嘅。第二花授粉裏面，如果都是同一個變種裏面發生的二花授粉，基本上都維持了那種種子特性，你都可以保留個種子，都可以再種，它特性都差不多。但是當我們講雜交種子的時候，當我們在市場上面說有些雜交種子賣給你種得很好，那些是因為它來自一個不同的變種產生的，那它就不能夠保持的，你再種下去第二代已經不同了樣了。OK， 咁所以我哋即係要明白，即係手上邊係咩種子啦。所以我哋個中心裏邊有兩種種子都有。咁但係如果我俾一個雜交種子俾你，你可能種完食咗就差唔多噶啦，因為你留種都會唔同咗嘅。如果我俾個開放授粉種子你，你都可以繼續種落去啦。好啦，咁樣喺科學上邊，其實新種子有幾多種方法去培育咧？咁我就講幾個例子俾大家聽下，其實都幾有趣嘅。咁最簡單或者最傳統啦，唔簡單嘅。最傳統嗰個就係用遺傳育種啊。但喺用遺傳育種裏邊咧，好多時候都會有啲混淆嘅，因為所有呢啲傳統嘅育種咧，都會做雜交噶嘛。咁雜交完之後，有陣時又話：，有啲雜交水稻啊，雜交粟米啊。有陣時又話：，出咗個新品種啊。咁其實咩分別嘅咧？個過程都係有雜交嘅。但係如果你用第一代，即係話你用子代的第一代，即刻用種完之後收成食咗佢，用第一代種子種起咗佢，然後收成用咗佢，咁你係利用佢嘅雜交優勢，因為嗰一代嘅子一代係好有優勢嘅，種得好好嘅，但係你唔好留佢嘅。但係如果你經過好多重複好多次嘅自花授粉或者回交篩選穩定化之後，去到後代，而產生一個新品種，將爸爸和媽媽的好處放咗喺個後代裏邊穩定地保存，咁呢個就係叫育種啦。你就產生新的品種啦，所以兩者都是經過雜交的過程，但係係唔同嘅嘢嚟嘅。好啦，咁樣所以遺傳育種係都會經過授粉，都有 F 一代，但係要多代的自交回交觀前間觀察選擇純化穩定，得到新的品種。咁舉個例子咧，即係呢啲咁嘅技術對世界有咩影響呢？有一個諾貝爾和平獎得獎者 Norman Bullock， 即係有個名言咧，話如果你要和平咧，就栽種公義啊，但同時咧要栽種糧食啊，冇嘢食就冇和平嘅。咁所以佢攞呢個諾貝爾和平獎就係佢嘅貢獻啦。佢其中一個貢獻就係通過呢啲育種嘅方法，育成咗一啲新嘅品種。咁呢新嘅品種咧，有啲抗病啦，同埋半矮咧。半矮嘅好處就係佢唔會冧咗落塊地度，咁去保持個產量。咁其中一啲品種喺南亞、東亞、非洲等等地方都種好多嘅，亦都喺譬如喺南美啊都種好多。咁其中一隻咧叫做8156啊。咁我後來我哋明白啦，點解叫佢8156咧？原來佢嘗試咗8156個雜交之後，終於得到呢一隻。但係呢一隻對於世界嘅糧食影響係好大，因為佢無論喺南美或者係巴基斯坦、印度，即係喺墨西哥、巴基斯坦、印度都令到呢個產量有好多倍嘅增長咯。咁後來咧，這個巴基斯坦政府就話：，其實咁嘅，這個8156咧係我哋巴基斯坦人育成嘅，不過佢當時就喺呢個 Norman Bullock 嘅實驗室裏邊，咁所以咧佢哋又俾咗第二個名嘅。不過唔緊要，都係話俾你聽呢啲雜，即係呢啲通過雜交而育成嘅品種係可以對人類產生好大影響。嗱，咁另外一個概念就係話，我唔育成佢啦，我就將爸爸媽媽溝埋佢第一代種咗佢高產，令到你可以多啲糧食。咁呢個叫雜交優勢。咁雜交粟米咧，就曾經經過兩次嘅嘗試嘅。初初嘅時候咧，啲人覺得呢啲粟米咁啊點樣做會好啲咧？佢哋就用咗叫做雙重雜交，咁就用咗四個父母夾埋一齊咧，就做咗一個增產出嚟嘅。咁後來發覺唔使嘅，原來
兩個就夠了，所以主要嗰啲係一次集交。咁你大家睇下呢啲圖就知啦。咁呢個咧就係即係每一某地有幾多粟米產生，自從用咗雙重集交或者一次集交之後嗰個直線上升啦。咁所以帶動咗全世界種植呢個粟米時候嘅面積都係直線上升咯。佢利用嘅就係一個集交優勢，唔係做出新嘅種植。好啦，咁樣中國就係利用緊類似嘅嘢。因為中國就是做雜交水稻，但係水稻再複雜啲啊，水稻本來就有自己嘅自己可以授粉嘅，佢同粟米唔同，所以一定要有一啲唔識得自己授粉嗰啲，我哋叫雄性不育系啦。咁即係袁隆平先生就係因為佢揾到呢個雄性不育系，同埋揾到辦法維持佢同埋恢復佢，所以就可以利用水稻嘅雜交優勢，令到全中國嘅水稻增產啦。咁喺1966年至到2000年咧。它雜交水稻是令到產量由每一畝550公斤去到700公斤，而第二期由2000年至2005年那個產量再增加到800公斤，主要就加多了一些元素下去。大家看看這一棵水稻，其實它選擇父母是雜交的時候，它考慮到怎樣可以用多些陽光，於是它選擇了一些直立，一些葉很窄很修長，可以吸收，盡量吸收陽光，然後選擇的種子就不是在頂上會跌下來，而在中間伸出來，再加上這些性狀就令到雜交水稻的生產去到每一畝800公斤，就叫這個超級雜交水稻，主要都是利用過雜交優勢。好了，這些是很常用的。有一些科學上面想去找辦法去製造新的品種，更加好的品種，就會用一些射線、用一些化學品、去誘導這個基因的產生的突變，而產生一些新的品種出來的，好像很多人害怕，但是經過很多代之後，就這些射線、化學品都不再存在了，其實大家可能有機會都會吃到的。好，譬如說這個美國即有些西柚，有不同牌子的，很多款的，譬如你有一隻 Hudson Foster， 其實就是由 Foster 西柚來的，這個西柚本來就沒什麼色的，有一個自然的特點令到紅色，就很開心，大家有紅色西柚吃，但是有很多核，於是呢、又用這個射線右邊呢令到這個核少了，就產生一個 Star Ruby 這個西柚。好， OK， 如果你吃西柚都會吃過，但是有些東西可能大家沒吃過，但是你看到就會覺得哇這樣的，這就是太空肉種了。其實道理一樣，因為現在我們很多國家有這個太空能力，它會將種子帶去外太空接受一些失重或者是一些很特別的射線改變之後，回到來再種植，它發覺哇，種子是很奇怪的，可以很大棵這樣。當然這些在科學上面是什麼原因、應該是慢慢去研究一下才應用的，但是有人是嘗試用這些方法去提升這個作物的產量的。咁好啦，咁呢啲就暫時都係喺實驗中啦。咁另外一啲咧就係話，我哋可唔可以喺唔改變佢基因情況之下，追蹤一啲基因嘅標記，你用基因嚟做標記，追蹤佢加速我哋育種速度咧？嗱，咁我呢張圖好複雜嘅，簡單而言就係、是，如果你成日都種個棵嘢出嚟先知佢點嘅太慢啦，但係如果我種個苗出嚟剪塊葉，度一度佢嘅基因就知道佢好嘢定唔好嘢，咁就快好多。咁啊，舉一個例子啦，譬如我想做蘋果嘅種植育種，你等個蘋果都3-4年先出嚟噶。但係咧，如果有分子標記就唔同啦。原來咧，舉個例啊，紅色肉嘅蘋果同白色肉嘅蘋果咧，係有唔同嘅分子標記。譬如1至6號紅色肉嘅蘋果，你等佢出蘋果都係幾年嘅事啦。但係只要出個苗、剪塊葉、用一個電泳嘅方法睇佢 DNA 啊，原來有兩條帶嘅，紅肉。蘋果啦，唔使諗啦，出嚟就紅肉噶啦。但係如果白肉嗰啲咧就唔同樣嘅，即係7至10號咁，你見到唔同樣噶喎咁樣。咁即係話呢啲叫分子標記，係唔係主基因嘅，係佢自己啲基因嘅特性嚟嘅。不過通過快速嘅測試，令到你做呢啲咁嘅育種會快啲。咁呢啲叫分子標記育種。好啦，轉基因啦，咁大家好多意見啦，係嘛？即係好多呢個擔心嘅。咁當然咧，即係到目前為止，可能都未揾到一啲好。科學上面很明確的話，啲轉基因嘅作物究竟有啲咩危險性啊？咁但係都有一個潛在嘅風險喺度。咁個道理就係將一啲外嚟嘅基因，一般自然條件下邊唔會發生嘅，
作物原本欠缺的基因放落去個植物裏邊。咁就話我首先揾一啲我係認為重要嘅基因，將佢揾將佢吸濃咗啦，然後將佢放喺載體度，再通過農桿菌或者係基因槍嘅方法引進一棵植物裏邊，然後令到佢長期呢、这個基因長期就喺植物嘅基因組裏邊保留啦。咁呢啲叫轉基因技術，將一個外嚟基因引進咗喺植物裏邊，長期地保留，世代都會有咗呢個新嘅基因。呢、这個就叫轉基因作物。咁喺市面上已經被應用嘅轉基因作物咧，其實有好多嘅，啊，亦都話又話即係好多款式啦。咁但係大家可能食嘅可能主要係粟米啊或者大豆嗰啲，但係其實咧喺市場上邊咧有好多呢啲抗病啊、抗除草劑啊、控制授粉啊、抗蟲啊，咁呢一扎咧。都在市面上咧，係已經喺唔同嘅國家係去喺市場上面嘅啦。咁香港嗰度主要可能係幾隻，就係、可能係粟米啦。如果係美國嚟嗰啲啊，咁啊大豆啦，或者係抗病毒嘅木瓜啦，或者一啲抗病毒嘅番茄咁嘅，即係有一小部分嘅呢啲喺作為食品嘅應用啦。但係香港喺種植裏邊咧，淨係得木瓜抗病毒嘅木瓜係會係。在香港種植的，其他的所有轉基因種植都要申請牌照的，暫時呢應該是未有其他的轉基因作物在香港的田地裡面種植的，除了木瓜。好了，那即有什麼用，可能解釋一下就知道為什麼 大農田的人喜歡用轉基因的東西，譬如抗除草劑大豆，那你雜草就是搶很多營養的嘛，咁如果你噴除草劑，你連個豆都殺埋嘛。如果你係抗除草劑大豆，你噴完之後，啲草死咗，啲豆獨佔嗰個地方，霸曬啲資源，咁咪產量高啲咯。咁所以喺大田裏邊，點解啲農場會用佢咯？咁啊，抗病毒木瓜咁大家知啦嚇。咁你知道中間嗰啲咧就係抗嘅，側邊嗰啲唔抗嘅，睇得明啊。咁呢個即係一個係叫 Rainbow， 即係喺超級市場有得賣嘅。夏威夷木瓜 Rainbow 咧就轉基因，啊新 Y 就唔係嘅，咁新 Y 就外圍嗰啲啦，俾嗰啲病毒殺曬，咁啊 Rainbow 就生存嘅，咁你明白點解有一啲農就係會種呢啲嘢嘅咯？咁啊抗蟲棉啦，咁啊大家睇到啦，即係上邊就抗蟲，下邊唔抗蟲，咁如果有蟲嚟嘅時候，咁農民會點選擇咧？咁樣，所以有人種植係有一定嘅原因嘅，呢啲轉基因嘅作物。中國同埋其世界上面咧，都有人做水稻嘅。咁啊，講呢個古仔比較得意啲啦。因為黃金稻其實就係希望幫助啲貧窮人獲得呢個維他命 A 嘅，因為維他命 A 係我哋食胡蘿蔔掃落去嘅時候就會有維他命 A 噶。咁呢個就係製造咗胡蘿蔔掃嘅轉基因水稻啦。咁但係中國嘅科學家咧，亦都有好多神奇嘅嘢。佢話不如增加啲抗氧化物咧，於是有啲。橙紅色的米啦，有啲紫色的米咁，即係喺實驗上面成功，就喺市場上面未有嘅。O K， 即係講俾大家聽，其實有好多可能性嘅。譬如話，將呢個抗蟲嘅基因放咗喺米裏邊，咁呢啲係唔抗蟲嘅，呢啲抗蟲嘅，大家見到個分別。所以係呢啲轉基因嘅嘢係一路都有人去研究，但係應用成點樣就睇下政府個政策係點樣。但係最新咧就產生一個新嘅東西，叫做基因組編輯。呢、這個基因組編輯咧就係故意地改變咗原本物種裏邊一啲基因嘅序列，咁呢個又新咗咯喎，你又唔係外邊嘅嘢嚟嘅，你喺佢裏邊度改，咁算唔算係轉基因咧？美國話唔係 ，OK， 唔係啊，我喺裏邊改啫嘛，因為佢講個係我哋叫佢產品以產品為主，那個產品唔係啊嘛，歐盟話係，因為歐盟係過程為主。不過過程都不是自然的，咁即係好似轉基因嗰啲咁，係一個非自然的過程喎。所以兩個就仲喺度拗緊嘅 ，OK。咁但係喺拗緊嘅時候咧，好多研究已經進行咗啦。咁無論喺即係我哋上喺呢個圖上面，即係上邊咧就係即係植物嘅研究，下邊就係啲醫學嘅研究。呢、這個基因組編輯呢個技術咧，無論喺作物或者醫學研究咧，都已經有好多啦。咁究竟最後？每個國家有什麼標準可不可以用，
咁啊，拭目以待啦。中國都喺度研究緊，究竟基因組編輯嘅作物算定唔算係轉基因作物？好啦，咁咧最後就即係多謝好多人嘅支持啦。咁當然包括高華總子嘅謝博士，俾咗我哋好多唔同嘅指導啦。咁咧，我呢個部分咧就差唔多講完啦，應該都係時間咧就交翻俾我哋嘅真正嘅專家謝天佑博士，同大家分享種子嘅技術。OK， 咁啊，多謝大家。好多謝林教授嘅演講啦，好精彩。咁咧，以下落嚟咧就有謝天佑博士啦，為我哋去講一下一啲流種作物嘅知識嘅。咁咧都介紹下謝博士啦。咁謝博士咧係高華種子有限公司及香港種子商會嘅主席，佢亦都係咧香港好有名嘅育種專家，一直咧進行作物嘅改良同埋開發，亦都好重視咧保存咧傳統地方品種嘅，亦都致力向農民提供優質種子，幫助農民提高呢個生產力啦同埋收入。咁我哋咧有請謝博士啊！大家好，我刚刚听过林教授咁精彩的植物种子的原理的演绎，我现在就尝试将作物流种的过程，我们所做的过程解释和加入那个理论的基础。那为什么我们要流种呢？咁千百年来，我农民嘅祖先咧，个个都识得留种噶。当时系冇种子卖嘅，你要种，你就一定要自己留。啊，咁你留咗种，你就下一种可以有得用。今日我哋要留种，因为我觉得我哋自己种呢做嘅作物系优良嘅，咁希望下一代、下一种可以用翻佢咯。咁同埋，即係種子行業係一個比較新嘅行業嚟嘅，即係係農業嘅歷史係已經有幾千年嘅種子行業啊！全世界最老嗰間種子公司，我哋知道嘅都係少過300年，都係一個新興行業嚟嘅。咁點？咁我哋如果留种唔系啊，求其留咗种子就算，一定要系优良嘅种子。咁遗传上希望佢系同上一代起码一样咁好，或者会好过。咁物理上嘅质量，我哋就要一定要保持佢个最紧要就系个发，一定要有个发芽率咯。如果佢冇咗发芽率，就等于系冇用。咁保持嘅發芽率最重要就係個水分同埋嗰個淨度。咁點樣去留種呢？留種同去生產個作物個過程基本上係差唔多嘅，但係亦有少少嘅分別。留种不是等于说找些秀田去留得的，就是你更加 要关注这个土地的优良性。啊，留个密度，一般我们留种是可以种密一点的。啊，不需要好像做去收这个产品那样种疏它的。譬如好像红萝卜那样，我们要求是比平时生产密一倍的。因为点解咧？你红萝卜咧系好嗰朵花咧，佢有主花、有次花、有酸花。咁当你收嘅时候，一般我哋唔会系逐个花去收嘅。咁你种得疏咧，咁变咗你有公酸嘅花。但如果种得密咧，嗰啲侧枝嘅发育咧就会差啲。咁你收咗主系个主花同个次花，咁你嗰啲酸花就会少好多。咁你將收的時候，一次過去收的時候，你那個成熟度就會齊整。如果是果類的植物，譬如尤其是瓜，我們又很需要種得密的。你可以看到這個
因為你每一個瓜裏邊嘅種子，唔理你係大瓜定係細瓜，都係一樣嘅。啊，所以我哋目標咧就係唔係要種商品性嘅瓜，係要收種子，所以越多瓜就越好。啊，所以你咁咪種密啲，你出嘅瓜可能每一個係細啲，但係個種子嘅量咧。是跟正常的瓜你可以賣的瓜的量是一樣的，但你瓜的數量多了，變成你種子那個產量就高了。譬如可能這幅相不是最好的，這個就是一般我們生產西瓜的田、啊、你很仔細你看到這些瓜是很密的、啊、但每一隻瓜都是很小的、啊、這樣你就會產到就是會多一些種子。咁同埋落肥，一般前期我哋系唔需要落咁多氮肥，但到后期咧就要多翻啲磷同镉，因为我哋个植株一定要有好嘅营养生长，但如果佢个营养生长太旺咧，系会拖后嗰个开花期，或者。在我們尤其是我們生產南瓜的種子，你前期農民是拼命落很多這個農家肥下去的，可以去一畝地，他們一般落到兩噸以上的農家肥，即是牛糞豬糞。那我們發覺呢，你出來的種子呢，那些瓜呢會很大隻，而且種子是大粒，但發覺個問題呢，個種子的芽勢會差的，出嚟嘅個子葉啊會畸形啊，咁變咗個種子嘅質量會差啲。咁即係經過好多重嘅調整，同啲農民拗，佢哋先願意將農家肥減半。咁出嚟啲種子咧，可能係細粒啲，但係個芽勢就會好好多。呢、這個就係我哋喺西北種咗20年南瓜種子嘅經驗。咁我哋要留种，我哋首先咧就要明白啲嗰个作物个开花嘅个性，每一个作物嘅开花个性系唔同嘅，有啲佢系会自自然然开花噶，即系唔理个外界环境系点样样，总之佢有一定嘅营养生长，佢就会开花。例如就系好似。豆科的植物啦、啊、茄科啊、生菜啊，佢唔理个外界环境系点嘅，但有啲就系受日照影响啊。咁我哋大家都知道，冬天个日照系短嘅，夏天就长嘅，啊，咁有长日照嘅植物，亦有短日照嘅植物。咁长日照嘅植物就一般就系春天同夏天开嘅花。而秋天開的花咧，就自自然係短日照嘅。咁我哋會要，如果你用播種，你留種嘅時候播錯咗個季節咧，你就會收唔到種子。譬如你要短日照嘅作物，你三月份你係播種，佢前期淨係長葉唔長花嘅。譬如你種蠶菜咁啊，你幾時播都一樣嘅，你冇去到十月佢都唔會開花。咁但你要又要適當去調整喎，你播得太遲，個植株長得細佢就開花，你嘅產量就好低；你播得太早，佢長葉唔長花，你就嘥時間。所以譬如蠶菜啊、苋菜嗰啲，你最好就係7月啊、8月咁播，佢有一定嘅營養生長，咁啊去到10月、11月佢就開花啊。咁调翻转头，糖蒿嗰啲系春天开花嘅长日照，你唔需要太早种嘅，你去到12月先种都冇问题。咁亦有啲植物系需要春化，经过冬天嘅低温先开花嘅，即系香港我哋好少会碰到呢啲。如果香港碰到，我哋系种收唔到种嘅，因为我哋冬天系够冻。咁同时，即系。为了保持那个遗传的纯度，我们
要好明白嗰個作物係自花授粉或者二花授粉，即係話林教授已經解釋過咩係二花授粉，咩係自花授粉咯。啊，咁兩者之間嗰條界線亦唔係話咁清楚嘅，有好多係兩者之間嘅，有啲係一定要同自己嗰朵花先授得粉，有啲係可以同佢啲姊妹授到粉，但同其他啲品種就唔得嘅。咁呢啲我哋要好清楚去了解，同每一個作物都唔同嘅。咁我首先短介紹一下唔同嘅基本，我哋成日會見到嘅作物，譬如苋菜。苋菜呢個就係好典，苋菜裏面都有好多品種，有啲佢個開花係唔受日照影響嘅，有啲咧就係受日照影響嘅。咁受日照影響嗰啲嘅商品性好啲，因為你成個夏天種佢，佢都唔會開花，咁呢個商品性係好好。但係尤其是香港好多品種係短日照先開花，嗰啲你就一定要喺大概七月底八月先好過。咁到佢開花嘅時候，啱啱碰到十一月，我哋又旱季啊，咁你收種子嘅時候就好方便。生菜又是生菜有一個自花授粉的作物，所以一定好好簡單地留到種。但是生菜最關鍵咧，就是帶唔帶呢個病毒？佢可以帶病毒的。啊，蕹菜有一個好典型的短日照作物，你唔理幾時種，佢都是要入咗十一月才開花嘅。咁而家我哋啲蕹菜好多就喺印尼啊、泰國嗰邊嚟，然之後蕹菜種就好平嘅。但如果你哋有經驗嘅農户，早四五十年前咧，蕹菜種係可以貴過雞嘅，係好貴嘅可以。因為點解？如果同埋當時我哋嘅冬天係好凍嘅，唔係而家咁暖。好多時候我哋蕹菜留種咧，你去到十一月佢先開花。一個寒流嚟，雪死曬佢，你嗰年就收唔到種啦。啊！但而家唔存在，因為而家啲蕹菜種都唔係自己留嘅，全部都係俾啲熱帶地方嚟嘅。啊！一個貨櫃廿噸都係先幾千蚊嘅啫嘛。啊！同當年係完全唔同。啊！十字花科白菜嗱白菜呢個咧，我哋要好小心處理佢。因為白菜、菜心和大白菜在植物學上基本上是同一個種類的，而它們是可以互相交配的。啊，你看看，這個芥蘭的花，你看到它柱頭是在那些花藥的下低伸出來，那花藥一散粉的時候就會不是一定會受到粉的，可以那個花藥和柱頭的成熟的時間可以有差異。啊，所以它這些作物呢，在它整個演變的過程中呢，它是要保證自己不是自花授粉，來避免那個近親繁殖它會退化。啊，所以留白菜呢，你一定要小心，附近不可以有白菜，不可以有菜心和这个大白菜，因为他们互相会交配。如果芥蘭呢，芥蘭是可以跟芥蘭頭、西蘭花、椰菜花、椰菜、普子甘藍交配的，所以你要大家要一定有一定的隔离。芥菜呢很有趣的，芥菜呢它是自花授粉的芥菜，但芥菜里面亦有好多种，所以我哋要小心。譬如梅菜都系芥菜，梅菜、榨菜啊，啲潮州人食嘅春菜都系芥菜嚟嘅。啊，但萝卜咧，啊，萝卜咧就同呢啲菜咧就唔会交配嘅。但譬如你好似
啲外國啲鷹同來化同我哋嗰啲大嘅白鵝化係可以交配嘅，所以你要小心，唔可以有啲鷹同來化喺度。咁瓜咧，一般啲瓜咧就全部都係二花授粉，因為佢有紅花次花嘅。咁冬瓜同節瓜咧，植物學上係一樣嘢嚟嘅，啊，都係變變卡薩嚟嘅，啊，所以只要冬瓜我哋係食嗰個成熟嘅瓜，節瓜我哋係食條嫩瓜，所以兩者係會交配嘅。絲瓜同水瓜亦係可以溝嫩嘅，佢哋唯一嘅分別咧就係水瓜咧就係早上高開花嘅，中午之前開嘅。但絲瓜咧就係四點後先至開嘅，但如果你兩個嘅花粉係串咗咧，出嚟嗰個一袋咧係苦嘅，所以你要好小心啊。咁南瓜咧，嗱南瓜裏邊咧基本上我哋常見咧有三種啊，呢個中國南瓜，Cucurbita moschata， 印度南瓜 Maxima， 翻鬼佬的南瓜就这个 People。 那这三个品种呢是可以互相交配的，而出来的那个一代呢就是可以结到果，但这种子呢就是没有生命力的。咁你我哋个分别佢就主要睇个果定，你睇个果定系唔同嘅，啊，三个果定系唔同嘅，但佢哋系会杂交嘅。咁呢啲我哋一定要知道嘅，唔系你就捞乱晒啲嘢。咁豆咧，豆咧大部分都系自花授粉，因为佢嗰、那个佢个花药同嗰个柱头都系包含咗喺下低呢对花瓣里面嘅，佢嗰个柱头一伸展出嚟咧，就会揩到啲花粉嘅。所以豆咧，大部分都系自花授粉嘅。但大自然嘅嘢咧，永远都系有例外嘅，冇绝对嘅。有啲豆角咧，唔系自花授粉嘅，啊。所以我哋要即系要经验上都要知道。番茄咧，茄科嘅嘢咧，大部分都系自花授粉，即系你睇到番茄呢朵花，佢嗰个花蕊系包住佢嗰个柱头，个柱头出嚟咧，要揩过啲花蕊，掂到啲花粉先夹到出嚟嘅，所以佢自然就系自花授粉嘅。但系辣椒同茄子咧，系大概70%到系自花授粉嘅啫，所以唔同。番茄系99%。其他啲散型花科嗰啲咧就係二花授粉嘅，咁同埋我哋又要知道啊，佢授粉嗰個媒介係咩嘢？咁除咗係蟲媒之外咧，啊，如果係啲谷物咧，就唔係一定蟲媒，係蜂媒可以，好似粟米咁咧，靠蜂。所以我哋如果種粟米，你要留種，你唔可以種得少嘅，你一定要密質質有100-200棵咁樣，佢先互相授到粉。我咁講咗隔離先，咁如果係自花授粉嘅作物咧，我哋係唔需要隔離嘅，因為你總之唔好撈亂佢收種嘅時候，你就冇問題嘅。譬如你種番茄咁，你種10個唔同嘅品種，你唔需要話分開佢嘅，啊，同埋咁你總之你收嗰時唔好撈亂就冇問題，啊。但係如果係二花授粉嘅嘅作物咧，你哋一定要有距離嘅。一般如果係重回嘅花，我哋希望係有1000米嘅隔離。但如果冇1000米，你唯一辦法就要用網室咯。啊，咁呢啲就係大量生產作物嘅時候，我哋用嘅網室咯。呢啲係少量嘅，咁細細間咯。啊，咁但係要明白，你整咗個網室，空氣唔流通咧，個温度可能係高3-4度。同埋，因為裏面冇昆蟲咧，你一係咧你就人要人手入去
掃粉或者拍佢，或者你就另外一個大面積嘅，我哋放風入去。但放風入去嘅時候咧，又要小心喎，因為嗰啲風咧，佢周圍飛可以黐曬好多污糟糟嘅花粉，幫你搞到亂曬龍。所以如果我哋係放風咧，我哋要餓啲風，餓佢起碼兩個星期，等佢身上嗰啲花粉咧，係嘛，一係食曬，一係死曬，咁先可以放風入去。所以唔係話咁簡單嘅。咁同埋，即係如果係自花授粉咧，我哋唔需要株數多；但二花授粉嘅作物咧，我哋一定要好多嘅株數，否則咧，佢嗰個遺傳嘅穩定性係會影響。有所謂我哋叫 genetic drift， 會分分鐘你選流嘅時候會走埋一邊。譬如你可能你選六十嘅退休啊，即係你睇你個環境係點，可能越選越早或者越選越遲。有可能，咁同埋虽然瓜喺某个程度都系，即系佢系唔系，就算佢唔系同自己嗰棵授粉咯，佢同佢啲姊妹嚟授粉咯。但系有经验嘅瓜农会话俾你听，你留得几代咧，你嗰条瓜你就会越种越差嘅。所以如果二花授粉嘅作物咧，你嗰个群体一定要大。咁同埋呢個最基本嘅流種咧，我哋係採取一個群體選育。咁呢個選育嘅方法係最基本，邊棵最好嘅，我哋就收邊棵，即係優中選優啊。但呢個有一個好嚴重嘅缺點咧，就係我哋只可以選留到呢啲顯性嘅，選留到或者排除到顯性嘅唔好嘅特徵啊，或者留到好嘅特徵，但嗰啲特徵全部都顯性嘅。如果係隱性嘅咧，我哋係睇唔到嘅。譬如你留芥蘭，我哋希望佢要白花噶嘛。如果你撈咗黃花落去，佢每代你點樣去除咗啲黃花，佢都係會走翻啲黃花出嚟。因為點解咧？因為你黃花的芥蘭咧，就係兩個隱性的基因嚟控制佢啊嘛。白花咧就係一個顯性的基因就控制咗佢。譬如你嗰個顯性的加埋白花加埋黃花咧，出嚟嗰朵花都是白的啊。所以你點樣除佢，永遠你都有幾棵黃的走翻出嚟嘅啊。咁呢啲辦法咧，我哋要採取第二啲選流嘅，複雜好多啊！我哋就唔可以用群體選啦，我哋要單株選啦。咁同埋正話講咗，即係授粉嘅時候，我哋一定要保證有即係有蜜蜂或者其他昆蟲。譬如我哋留白菜咁樣，或者留蘿蔔，咁嗰啲就係三月份、四月份開花，而家開花。好似遇到今年咁嘅天氣，咁一定豐收啊！但如果你遇到落梅雨、天天大霧、蜜蜂唔出嚟嘅時候，你會結到客，但裏面係空嘅。所以以前我哋因為交通唔方便，留種只限於地域嚟留，都喺當地留種嘅，就啲做菜啲老前輩就講啊，佢一年你可以賺夠五年使噶，因為唔係年年收到種子嘅，你一遇到天氣唔好，你就可以一粒都冇。但今天呢啲唔會發生，因為整個流種嘅作業而家已經係全球化嘅，我哋會去到最好嘅地方嘅流種，即係永遠都唔會失收嘅而家。授粉成功，咁我哋就要采收种子啊。咁个果里面有种子咧，你呢系一个湿嘅果定干嘅果一样有。咁我哋采收嘅季最好就要碰到嗰个季节系冇雨落嘅，所以中国嘅大西北咧系一个最天然嘅种子产地嚟嘅。
佢有灌溉嘅水，但整個生產季節又唔會落雨嘅，啊，所以我哋所有而家盛產種子嘅地區國家，都係呢啲有灌溉而冇雨落嘅地方，啊，尤其是好多啲地中海氣候嘅地區，譬如加州啊、啊意大利、法國南部啊、啊南非啊、澳洲啊、新西蘭呢啲。全部都是南美去智利呢啲，全部都是非常優良的產種子地方，因為佢哋係個地中海氣候是非常乾旱，但是有灌溉的水。咁採收就好簡單，脱殼清乾淨啲種子，吹乾咁就係。佢一般我哋要求的水分就係7-8度咁問題就係，究竟幾時應該去收種子咧？啊，咁唔同嘅作物就係有唔同嘅方法。譬如你啲乾涸嘅種子，去十字花科嗰個涸乾咗，咪就可以收。但茄類咧，我哋就係要求個果完全熟咗，再要後熟1-2個星期先收。如果啲瓜咧後熟，可能係1個月。咁你辣椒脱殼係唔係好簡單嘅？你好呢個我喺印度影嘅，咁佢哋嗰啲人就百毒不侵嘅，攞隻手去脱嘅。我哋啲工人就唔得，一定要戴雙層嘅膠手套，因為啲種子咧辣噶嘛，會燒你隻手。但佢哋係百毒不侵啊。咁同埋辣椒嘅種，我哋係可以用1% 嘅漂白水去洗佢。咁除咗消毒個種子咧之外，仲會洗咗啲辣味。如果唔係你去處理啲種子嘅時候，你可以刺激到你，除咗流眼水、鼻涕，你仲會咳，係非常難搞嘅嘢嚟。番茄嘅種子，如果大家細心有留意嘅，呢張相可能唔係咁好。佢每粒種子出面仲有一個膠籠。咁如果你係少量嘅，你可以攞手搣咗佢出嚟。但如果大量嘅，我哋一般就係俾佢刮埋佢，俾佢發酵24個鐘頭，然後攞清水洗。咁呢啲係我哋大量做嘅過程。咁但係你攞佢出嚟咧，係好緊要，你唔可以有清水去撈咗佢。如果有清水撈咗落去咧，24小時佢啲種子就會發咗芽，因為佢本身個膠囊係有一種酶喺度。是抑制佢嗰個發芽，啊，瓜類又係咁啊，嗱，好似苦瓜又係，苦瓜嘅種子咧又係有個膠囊，呢個係我哋去處理南瓜，咁打爛咗啲瓜，咁然後就攞水洗，咁因為點同埋咧啲瓜咧會帶呢個果腐病呢個細菌嘅，所以我哋收咗種子之後咧就係用醋酸嚟洗佢。因为果腐病是一个非常严重种子带的病。这张就是豆角，豆角又很简单，你晒干它。我们即如果是有机器，拿机器磨碎它，没有拿你行，或者用支棍打它，再不是在拖拉机碌它，你就脱了壳了。你精选少量可以人手攞個西去拋下佢就得，大量我哋有機器。咁尤其是豆類嘅種子，你要留意，除咗曬乾之後，你要保存好咧，你一定要用藥嚟處理，唔係好容易有谷偶。啊，一般我哋就係用呢個硫化氫，磷化鋁。Aluminium phosphate 啊，即係所有谷物都係用佢嚟升分嘅，咁佢就會殺曬啲谷偶嘅卵嘅。咁採收嘅時候，即係果實係乾咧，我哋收碳。但如果啲茄果類咧，你可以睇到呢個線，佢嗰個
佢唔係淨係睇佢含水量啊，係睇個種子嗰個乾物體個重量嚟決定係幾時收。因為果熟咗之後咧，啊呢度你就已經熟咗，但係真正啲種子成熟咧係呢個時候。種子都會帶病的，有些病是可以種子傳染到的，譬如這個番茄的潰瘍病、啊這個是最新的病來的，那些果不熟的，現在這個就搞到全世界搞這個茄科類的種子天翻地覆，這個 Brown Recluse Virus十字花科就有呢個黑腐病啦，啊，呢、這個就係喺葫蘆科嘅果腐病。咁呢個呢嚴重起上嚟咧，你育苗嘅時候咧，呢啲苗可以全軍覆滅嘅。所以我哋收呢個葫蘆科嘅種子，一定攞套磚嚟處理佢。生菜有呢個生菜花葉病毒啦，啊，咁。如果我哋留種嘅時候，好緊要就係要喺揾健康嘅植株去留。如果有病或者啲果爛嘅，最好就唔好要。咁種子嘅保存，種子嘅壽命係唔同嘅。譬如洋葱呢啲嘅就好短嘅，葱種啊，大家都知道唔好保留啊。韭菜種啊，呢啲好多是非。咁但係番茄啊、十字花科呢啲三五年係冇問題。豆如果你真的晒得够干的，三年都是没问题。那我们收藏的条件主要就是正话林教授已经讲过，主要就是温度、湿度同埋要有氧气，总之不可以没氧气，一定呼，虽然它呼吸是热，它是休眠降到很低。那我们有一个例子就是这样用的，即如果你的温度加埋呢個濕度，如果你係 centigrade 嘅攝氏嘅，係要少過50，華氏嘅咧係要少過100。譬如而家我個庫房係15度咁啊，咁我個濕度咧最好咧就唔好多過35，咁你要加埋50咯。咁你一般我哋用这个条件来控制。咁同埋如果水分多1%咧，你嘅寿命咧就会少一半嘅，啊，所以个水分系好关键嘅。咁如果你单单你储存种子嗰间房净系开冷气咧系唔够嘅，净系开冷气咧仲弊。譬如你的種子或者抌咗喺雪櫃裏邊，雪櫃裏邊嗰個濕度係100%嘅，咁你就係好理想嘅。或者間房淨係開冷氣，你開冷氣，你個温度低咗，但你個濕度咧係相對會高翻嘅，因為個濕度係相對嘅，唔係話絕對嘅嘛。你個温度越低的時候，你個濕度越容易去到100%。譬如你係30度的時候，你個濕度可能係50%，但同樣嗰個水分，你跌到去15度的時候，你就會去咗100%。咁如果少量的種子咧，我哋擺曬乾咗之後，擺落一個密封的容。气，咁你间房咧嘅湿度多少就关系。所以如果你啲种子系摆雪柜嘅，你好重要咧，你系要摆落一个密封嘅容器，同埋个容器咧最好你可以摆啲吸湿剂落去，啊，有吸湿剂摆埋落去就安全啲。如果你唔系密封嘅咧，就千祈唔好摆。摆入冷雪橱柜啊！咁
同埋我哋收种子嘅时候咧，譬如你果类嘅种子，啊，唔好意思啊，调乱咗呢啲你譬如种子熟嘅熟成熟嘅时候，我哋唔系话等于呢张讲咗。即是尤其是瓜类的种子，我们是等到瓜熟的时候可以吃得的时候，这个时候就是最好的。但如果个芽率是会去到最高的时候，但如果你等到它已经熟过笼了开始烂，那个芽率就会相对降的，所以你要及时去收。那这些非瓜类的种子是干的种子呢、啊、你当它一路去干的时候，它的芽率是会一路去到个顶峰点，但不是等于个种子是会是最佳的状况、啊、那一路最你一路你的时间越长呢，它那个芽势会更好，而它的保留期会更好。咁在某个程度呢，这个是那个、那个、种子的叶绿素的含量是代表到那个它的最佳的程度。咁现在是有些光学的仪器可以帮我们度到那个种子的含个叶绿素的量来代表哪个时间去收。这些是我们大量去生产，譬如十字花科的种子，我们决定几时去收、啊、不是靠经验，有时要就是要可以量度到这些情况。咁刚才我们都讲过种子的重要性，因为种子就是一个作物的收成的先天的条件的。如果你的种子不好，你花多少心机多少肥料杀虫，你的作物都不会有理想的收成。所以先天你是后天不保的。那现在尤其是最近国内开会提出来，即是种子就是农业的芯片，这个是国家对这方面现在是非常非常留意的。中国是一个农业大国，我们需要生产足够的粮食给14亿的人口，这个不是一个简单的项目。基本上呢，中国的种子呢，大部分尤其是粮食的种子，大田作物是基本上自给自足的，不需要进口的、啊、大田作物只有少量是要靠进口的、啊、譬如甜菜种子、啊、我们的技术还是不够的、啊、还有这个榨油的葵花籽，那些是要进口的。但粟米、啊、大豆、啊、小麦、水稻我们是够的，而水稻小麦我们的产量都是达到国际水平的。但粟米和大豆我们的亩产还是低过国际水平的。所以中国是需要进口大豆，不是我们种得少。一大部分的蔬菜呢，尤其我们传统的蔬菜，中国都是自足自给的。但有些是这十零二十年引进的新的品种呢，就需要靠进口。譬如啲温室用的番茄啊、辣椒啊、西兰花啊、胡萝卜啊、西芹啊、大葱啊、洋葱啊，这些就要靠进口。啊、咁中国每年进口的种子呢，蔬菜种子呢，如果只是看是8000多吨，
而香港佔的比例是14噸、啊、是 14%， 不是14噸、啊、這個不是一個小的數目。如果你看再看一下銀碼呢，銀碼就 是2億多，但香港是佔了 25%， 即代表我們進入中國的種子呢是高價的種子，不是低價的種子。那這個數字呢還很代表不到有一部分是通過香港的種子公司進入去，譬如那些大量的種子，譬如蕹菜啊、荷蘭豆啊、菠菜那些，因為那個體積那麼大，他們很多時候不經香港，直接從外國直接運到大陸、啊、那就減低個費用，那變成可能香港佔中國進口的種子呢是27%-28%。以我們一個這麼小的城市可以佔到有1/4的比例，我覺得都不算簡單、啊、那這個是發揮了、就是、香港的、就是、一個國內通去外面世界的橋梁作用。講到這樣這裡就為止了，大家要有什麼問題可以提出來。如果在網上看的朋友 有題目可以一樣問的。好，好多謝謝博士的分享，很豐富。如果大家、不如在問答環節之前我們先拍一張合照先，我們可以拍一張大合照，大家可以如果方便或者可以開鏡頭都可以開鏡頭的。咁而喺現場嘅嘉賓咧，就可以望住出邊電視呢度。咁咧，因為我哋而家都好多人啦，電腦都有接近有84人。同埋啲空間，空間要對住多嘅。好，咁我哋可能會影三張相嘅。好，大家準備好未咧？我見到好多人仲開緊。多少時間大家開 camera， 如果大家方便可以一起拍張大合照的。好，那我們拍了，大家準備好，預備1、2、3。好，再拍多一張。 OK， 預備1、2、3。好，我哋再影多一张啊！大家望住啦，我见到仲有人开紧镜头啊！好，预备1、2、3。好，好多谢大家嘅合作。咁咧，而家就系问答环节啦。咁大家有啲任何问题都可以打喺 chat box 或者直接开麦啦，都 OK 嘅。咁我喺 chat room 咧就见到一题问题嘅。咁我谂应该系问林教授嘅，佢就问咧买翻嚟嘅木瓜食咗之后攞种子入嚟种，会唔会由转基因变为冇基因种子？多谢呢个问题。咁诶，即系转基因嘅技术就系将外来基因放咗落去个植物里边咧，然后令到个植物变咁保留咗个基因啊嘛。所以當你在外面買了變基因的木瓜種了之後產生的種子再種下去都會是帶有外來的基因，都算是基因的作用。大家還有沒有其他問題呢？好，我 chat box 還有一題問題答了這個先、啊、他就是想請問謝博士，香港進口的種子呢達嘅金額咧係佔全中國 25%， 份額不少。咁想問咧係乜嘢品種為主咧？同埋點解香港佔嘅份額咁大？點解會咁大咧？
首先呢，你要知道呢，因為香港的種子公司呢，就算在這個開放改革之前呢，一路都是有做種子的業務，和外國的種子公司的關係是非常好的，所以這個關係一路都維持下來。所以國家開放改革之後，我們仍然可以保留這個貿易上的關係。還有我們現在進入去中國的大陸的種子都是國家缺少的。就正話，譬如我講啊，温室用的番茄、辣椒、西蘭花、大葱、蘿蔔，或者有些是國內的生產條件不好的，即是不夠外面便宜的，這個例如這個通菜，這個是大量進口的，或者這個芫茜，還有這個菠菜，而補國內的不足。在這方面，香港的種子商是發揮了一個很大的作用。現場都有問題喎。剛才說呢，抗病毒的種子呢，國家香港就不行，但是番茄那些呢，是需要我想自己。那等我回答吧，這個問題，聽到嗎？我對著這個就行了。因為香港有條條例嘅，就係、是、呢、這個轉基因作物環境釋放條例。咁嗰個條例即係前幾年開始執行啦。咁所以唔係話唔准你去種，但係一定要經過申請同埋審批嘅程序。咁當然個程序都需要一定嘅時間啦，同埋一定嘅金錢嘅。咁喺個條例裏邊咧，佢豁免咗木瓜嘅，豁免咗抗病毒木瓜。因為在調查裏面發現，當年有很多在農村裏面種的木瓜呢都是轉基因的，那你沒理由進去斬曬人家的木瓜，那就還有木瓜的風險是相當低的，那所以就豁免了。就因為自從有了這條條例之後呢，就木瓜就是可以就種的，就是抗病毒那些，其他就要申請。但有時候呢，我們即係唔好混淆咗種同埋用係兩回事嚟嘅。譬如佢，我哋唔可以種，但係有時啲食品裏邊可能會有。咁就例如喺中國裏邊，我哋成日都話啊，咁我哋入口好多轉基因嘅大豆啊、轉基因粟米啊，咁係咪成日都種咧？唔係嘅，佢以呢個食品嘅形式進口，佢只係作為一個飼料或者係榨油咁樣，就唔係日種嘅。咁兩種種子係唔同嘅。咁喺香港裏邊咧，頭先解釋咗啦，就係因為有一條咁嘅條例，所以如果大家真係想去種呢個轉基因嘅作物嘅話，就需要去有一個申請嘅程序。即係希望可以解釋得清楚。我可唔可以補充？好啊，係啦，嚟。呢個抗病毒嘅木瓜咧，佢嗰個木瓜本身係冇抗病毒，佢抗病毒呢個因子係用轉基因嘅辦法轉移入去，所以佢呢啲抗病毒嘅木瓜就係改基因嘅作物。但番茄好多番茄嘅抗病有抗病毒呢個能力嘅，唔係用呢個轉基因做嘅，而大部分係用傳統育種嘅辦法去做到嘅。所以你用傳統辦法做到嘅抗病毒嘅番茄，是可以種的，不可以種的是用改基因的程式去種的，所以要分開來說的，不可以，不是說所有抗病毒的番茄就是改基因的，所以小心處理這邊。或者我在科學上面補充一下，就是這些轉基因的抗病毒，無論是木瓜或者番茄或者是一些其他瓜，其實主要就是將個病毒嗰個基因沉默咗嘅，
咁啊，個病毒入到嚟之後，佢唔可以發揮功能，佢自然就唔可以繁殖啦。咁所以相對地比較安全嘅原因就係佢冇做出啲咩新嘅嘢出嚟嘅，佢只不過係針對呢啲病毒嚟令到啲病毒唔能夠再繁衍。咁你一般嚟講，大家就覺得啊，相對地風險低啦，係咪就可以用咧？咁喺某啲地某啲國家就係即係容許佢種植咁樣咯。我想問咧，因為木瓜種植咧，咁佢頭先阿謝博士都話一公里內，即係如果啲種子可能隔離咗咧就冇事啊嘛。咁但係即係如果例如有啲蜜蜂啊嗰啲，可能超過一公里去傳播到俾佢嘅，咁佢即係如果本來係嗰棵木瓜係冇改基因嘅。但係有啲有改基因嘅族蜜蜂咧，傳咗落去冇改基因嘅木瓜度咧，會唔會留嗰啲種子咧都係變咗有基因改造咧？係呢個第一問題。第二咧就係嗰個太空種子咧，因為頭先阿林教授講咧，其實太空種子算唔算一個改基因嘅即係種子咧咁樣？或者請阿謝博士先答啦。我諗咁啊，你呢、這個。木瓜的問題啊，呢個係冇得避免的，因為你嗰個基因已經存咗喺個大，你嗰啲昆蟲係會幫你轉移啊。呢、這個所謂我哋叫做 advantageous presence 啊，呢個係冇得避免啊。咁太空育種呢樣嘢係唔係改基因咧？咁你係睇呢個純粹一個法律上嘅演繹啊。如果你按歐盟嘅標準咧，就係、是。你按美國的標準就不是。是即我又補充一下，因為其實即怎樣區分歐盟和美國的標準呢？即美國是以產品為主的標準，即是說你做出來的產品究竟自然是會不會發生的呢？這樣如果你平時都會那種子會突變的啦，都會遇到一些陽光照照下都會變的啦，又會遇到一些環境中的化學品都會變的，咁同呢個喺太空裏邊照射咗，或者係失重狀態下邊產生突變，個突變可能都係會發生嘅。咁我所以喺產品嘅角度，亦都係一樣嘢嚟嘅啫。咁所以就唔算係呢個特殊嘅嘢啦。但係譬如歐盟佢係以嗰個過程作為個核心嘅，個過程都唔係自然嘅，你唔會有啲即係太空射線咗去搞呢啲種子啊。平時太陽光入過嚟已經擋曬㗎啦。咁所以佢就覺得。這個可能不是一個天然的過程，所以它的管制比較嚴格一點。所以同樣道理就是剛才講的那個基因組編輯是一樣的，因為基因組編輯都是改變，就是令我們人工令到它產生一些基因的改變，都是它自己的基因來的，以個產品來講它自然都會發生的，但是個過程就是一個人為的過程。所以美國和歐盟那個標準是基於一些很不同的原則，那你明白了就會知道為什麼那麼多東西不同的了。還有一題問題啦，在 chat room 那裡，就是我想都是我的送答的，就是為什麼中國大豆不可以自給自足，最大問題是什麼？那多謝你問題，因為我自己做大豆研究主要是土地的問題，因為自從即係中國的經濟改革之後，即係人就富裕了啦。富裕了之後就會吃多了肉嘅。其實咁肉點嚟咧？其實就是嚟自呢個粟米同埋大豆呢啲飼料的餵養啲動物啦。咁之後需要大量的粟米同埋大豆嘅。咁所以你見到其實中國咧嗰、那個粟米嗰個種植面積係增加緊。但係點解大豆冇增加？因為大豆同粟米基本上用嘅環境啊，佢嘅種植季節啊，都係差唔多嘅。咁就要選擇種咩啦？咁國家就選擇種多啲粟米嘅，因為粟米嗰個生產量高，因為佢嘅光合作用好強勁啊。因為某田可以生好多粟米，多過大豆。咁佢覺得咁樣可以令到田又有機質，又產量又多啲，咁就唯有犧牲一下大豆啦。另外一樣嘢就係喺東北咧，近年咧就興咗種呢啲東北米。咁東北米啲田一又喺大豆田嚟嘅，但係東北米能夠賣到嘅錢咧就遠遠高過大豆，咁又唔見咗一啲啦。
咁另外仲有一個原因係國際貿易嘅，因為中國要同美國進行一個平衡，佢平衡唔到噶啦，就係稍微緩解一下，即係美國嗰個貿易差咧，就買翻佢嘅農作物啦。咁所以中國就買好多大豆嚟稍微平衡一下，即係兩個國家之間嘅逆差。咁所以有好多種原因令到即係中國大豆嗰個產量係唔足以。自給自足的，基本上現在有 80% 的大豆是進口的，但是即我就說了，即進口的轉基因的大豆主要是做飼料或者是榨油，啊，樣如果真的在國內只種植那些，就好像鄭教授說了，自己的種子自己種那些，那目前來說中國都是不容許種轉基因的大豆的，都是非轉基因的。大聲啲，大聲講。我問阿謝博士嘅，阿謝博士，喺應該喺西北咧有好大嘅唔知生產場啦，係咪？咁樣係咪會有揾一啲農友去幫你產種子？如果係嘅話，我想問下你點樣去確保個品質？咁呢個係整個生產種子過程嘅很關鍵的地方，因為種子呢可以用，分子科學的辦法分析到它有沒有變異到，有沒有混雜到，因為有分子的標記，我們可以利用這些分子標記呢可以分辨到，你不需要整個作物種了出來收了種子，我們就已經分辨到了，所以在個實驗室裏面檢測過合格，我們才會去收。因為我覺得你提出來，我們是判曬俾出面好無錢，即係幾千個農户幫我們生產，質量是一定會，不是話啲農民會騙我們，呢個過程中有人為嘅出錯，有可以有混亂啊，乜嘢嘢情況都會出現，所以就靠喺實驗室去檢測咯。咁仲有問題啦，就係話成日話基因改造食物係好啦，但係想植物生長良好係要提取配方嘅啦，用基因，呢兩點有冇矛盾咧？或者將基因改變從令植新有良好的基因增加生產。或者呢個問題，我諗我嚟答啦。咁其實我哋做育種都係希望將父母嘅基因最好嗰啲保留俾後代，令到我哋嘅產量同埋質量都會有優勢啦。嚴格嚟講，都係一種基因嘅手段嚟嘅，但係佢個特性就係因為你係嚟自一個已經存在咗嘅物種裏面嘅基因啦，你溝嚟溝去係咪都係相對地自然啲嘅咧？咁樣係啦，咁即係大家會相信咁樣係可以被接受嘅。咁轉基因嗰啲咧，就係當你出現咗呢個父母，無論點樣溝都溝唔到你想要嘅嘢啦，因為有限制噶嘛，你個物種真係冇嗰啲基因啦，你有咩辦法咧？咁就係喺外嚟嗰度引進，咁呢就轉基因啦。目標都係希望增加產量、改善質量嘅，係咪唔好呢？其實好依賴你嗰只係咩，同埋有冇一個好嘅風險管理咯。因為其實你有一個新嘅方法去做出嚟嘅嘢，或者係新嘅物種，佢點都會有一種風險嘅。咁喺轉基因作物裏面，最主要有兩種風險啦。一個就是食品安全的風險，即是會不會吃了之後會令到身體產生什麼事，另外就是環境風險，所以你創造一個新物種的時候，會不會令到我們種我們田或者甚至野外的環境會產生一些不必要的風險呢？其實這個是風險問題，也是風險管理的問題。即暫時來說，就在目前的市場上面的轉基因作物呢，就未有一個很明確的科學證據說他們會帶來一個什麼災難的，但是風險始終都是存在的。好，現場再問一下，可以先問一下，大聲一點，對，大聲一點，
我有兩個問題嘅。咁一個第一個問題咧就係、是因為我試過攞一啲種子出去出邊啲實驗室，即係我出校有試過啦。咁我唔記得，即係我唔記得咗佢詳細講緊啦。即係佢好似大概就係話佢其實 check 其中一段，好似有啲 paper 就覺得係係。驗出嚟有或者冇啦，咁跟住就話俾你知邊間有冇基礎啦。咁我想問下，其實有幾重要嘅？咁我答啦添，係咁有好興趣呢個基改嘅作物。咁咧基改作物有幾代嘅？頭先你講嗰個咧，即係比較成熟去檢測 DNA 改造作物咧，係主要講第一代嘅 DNA 改造作物。因為第一代 DNA 改造作物有幾個元素咧，佢哋好多時候都會用嘅，譬如一個叫35S 嘅起動子，好多基因都用呢個起動子去起動嘅。咁所以你驗到有咁，多數都係短基因嘅啦。咁另外一個叫 LOS 嘅一個 NOS 嘅一個中子字，咁即係呢兩個序列咧，基本上都會喺第一代嘅轉基因作物裏邊測到啦，或者係一個篩選標誌，係一個抗生素抗性嘅篩選標誌。咁呢啲喺第一代嘅作物應該都幾成熟下嘅，但係因為後來嗰啲作物咧，佢哋應呢、這個消費者要求就話，你唔好搞咁多古靈精怪嘅咩抗生素嘅標記喺度，整走佢啦，咁咪整走咗喎。咁或者有時就話唔好用呢啲太過強力嘅起動子，又換咗第二個起動子。咁所以你未必真係咁容易可以用一種方法去測曬咁多種轉基因嘅作物。到未來，如果係用呢個基因組編輯出嚟嘅縱論盡，因為佢基本上同你天然裏邊會發生嘅係差唔多嘅。不過你唔知道你係人工改咗佢定係天然發生嘅，根本就唔可以好明確地因為呢個產品去 check 到佢。咁點 check 咧咁樣？咁而家即係只可以追溯源頭啦，即係製造呢個種子嘅種子商，佢喺佢本筆記簿裏邊寫佢點樣做出嚟咯。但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嗰啲呢啲最新嘅技術，可能甚至係冇辦法檢測到佢係咪通過呢啲譬如基因組編輯技術做出嚟嘅。咁所以頭先你講個問題，我只係答話第一代嘅短基因作物，你係可以用一啲已經比較成熟嘅方法去檢查到出。咁我就第二個問題，咁咧就係喺呢個有一條咧，就好似係講男嘅嘅啲啦，咁佢哋有將薯仔啦，即係應該有啲比較似用，即係唔係佢哋生產嘅嗰啲啦，佢哋先有即係都用佢哋。即係保存啦，簡單講。咁其實好多而家啲農作物咧，其實因為咁多代咧，其實因為我哋嘅食用需求咧，咁佢啲原始種就我唔知係咪呢個大自然慢慢被淘汰啦。咁其實係各個國家或者地方，其實而家喺全世界其實有冇一個有系統性去保留呢啲咁嘅原始品種咧？或者我講少少聽，或者聽下阿謝博士有冇補充咧？原始物種係好重要，因為農作嘅過程咧，我哋嘅祖先因為揀咗少量嘅作物去繁衍，越揀越少咧，令到嗰個基因嗰個庫咧，就即係譬如嗰個物種裏面基因越嚟越窄啊。咁如果當呢個環境出現問題，有啲特別嘅病嘅時候咧，可能就揾唔到一個有抗性嘅品種去抵抗佢。咁呢個科學家都知道嘅，但係喺田裏面咧，如果你種得好雜亂咧，你嘅收成係好麻煩嘅，因為當你種唔同嘅種子，譬如都係種水稻先算，你種唔同嘅水稻咧，佢成熟期又唔同，佢高度又唔同，你又好難去收割。咁所以喺農民咧，就一般都會種一啲即係同一類嘅種子，方便佢操作。所以而家主要就係有好多呢啲種子庫啦，有好多由國家去唔同嘅國家嘅政府去建立，就係、是。保留翻呢啲種子先，包括咗野生嘅同埋人栽種出嚟嘅。如果有需要用嘅時候，仍然有一份材料喺度可以用，而唔係好似以往咁唔見咗就唔見咗。因為我哋已經有好多物種係因為呢啲人工篩選，特別係農作物咧，已經有好多唔見咗噶啦，有超過一半唔見咗啦。咁啊，希望以後我哋
能夠好好咁保護翻呢啲好珍貴嘅物種資源。咁啊，即係請阿謝博士又補充下。我諗即係我哋要明白一點就係、是、農業同大自然咧係互相矛盾嘅。農業我哋係要求，因為市場嘅需要係一致性啊，所以我哋喺物種裏邊嘅挑選咧，越選越窄嘅。咁、那個過程中係會損失咗好多基因。咁大自然就係要多樣性啊，越雜越好啊，佢先至有得即係點樣變，佢都有少部分可以生存到。所以保留呢啲原始嘅品種係非常急切同重要。好想問問謝博士，我教的時候聽不清楚你的番茄，我本身來說我是一個主人，我想留番茄的點子，聽你說將番茄發酵了24小時之後，就有個泡，有個糖，可能我要不可以用水洗，不可以用水洗，我要結淨番茄種子來留種，咁嗰個需要嘅過程點做？好啊，唔好意思啊，我講得唔清楚啊。你個番茄嗰個種子就有一個膠囊包住嘅，咁你如果即時要洗掉佢咧，就有一定嘅困難嘅，黐得好實。咁但係如果你唔洗佢咧，你將來曬乾啲種子啊，黐埋一嚿啊，咁。你洗佢，你我哋一般咧就係刮咗啲種子出嚟，連埋個膠囊或者連埋啲番茄肉，就等佢自己發酵24小時。而呢個過程中咧，你唔好侵入任何嘅清水。但係過咗24小時，你清洗佢嘅時候咧，你一定係用清水嚟洗。啊，你佢過咗24小時嗰個膠囊就溶咗嘅，你一水洗咧。嗰啲種子就乾淨。嗰啲抑制劑仲喺翻嗰個，係咩？我聽。即係發酵嗰啲抑制劑啊嘛。但係佢會走曬㗎啦。佢過咗嗰個佢你洗咗個膠囊之後，嗰啲抑制佢發芽嘅嗰個酶一樣會洗埋。好，咁現場有冇問題？如果現場冇問題啦，咁我哋 check 最後一題係咪啦？就係近年有好多水耕嘅產品，咁同傳統農業有冇可以分工嘅地方咧？我試下答下，又請阿謝博士補充下啦。咁即係我哋傳統嘅農業好多時候講土地啊，係嘛？即係要喺大田裏邊去。大面積種植，利用呢個陽光免費嘅能量去種出呢個農產品。咁如果係水耕咧，好多時候就唔一定要喺呢啲大面積嘅土地，反而仲可以喺室內都可以進行啦。而且我仲可以有一個可能性做呢個立體嘅種植啦。咁所以，但係又需要點樣控制翻個能量嘅使用，例如要光啊，或者係要控制個温度咁樣。咁呢兩者其實可以喺點樣並存法呢？即係我有啲個人意見嘅啫，因為呢啲水耕一般嚟講係種一啲短週期蔬菜啦。咁因為你係如果用水耕嚟即係去種大豆，我諗你都唔知幾多層工廠大廈先俾夠大家用。但係用一啲好快週期嘅蔬菜，然後不停咁推出去市場上邊，去用一啲安全啊，用一啲。好味啊，用一啲本地生產啊，高質量嘅標準啊，然後反季節嘅蔬菜，然後打入翻城市嘅市場，係用一個我哋叫做城市農業呢種諗法去做咧，可能係一定嘅出路咯。咁相對於大作物、水稻、小麥、粟米、大豆，似乎都係要。在翻大田里面去做啦，咁即系呢个系我自己嘅少少睇法，咁睇下阿谢博士点睇？我都非常同意林教授嘅讲法，咁
呢個係可以補充喺城市附近唔夠農地嘅情況之下去進行，同埋即係今日有呢個 LED 嘅燈啦，呢個係解決咗嗰個光嘅問題，係可行的啊。我想問咧，嗰、那個圓圓種嗰個種子咧，係咪都係喺啲即係種子庫入邊去即係收藏咧？因為好珍貴啊嘛，頭先聽阿林教授講啊嘛。咁一般嚟講，嗰啲圓圓種係啲育種家做出嚟嘅第一批種子，我哋咁啊俾個名佢嘅啫。咁如果個育種家會放啲落去種子庫，咪有咯。但係種子庫一般個收藏咧，就係喺野外啦，或者喺一啲好好嘅品種，大家都好中意啊，已經種咗好多啦。咁就將一部分放喺個種子庫度啊。咁即係如果你話嗰個育種家話呢只即係超級無敵，我要放喺個種子庫度，個種子庫都要考慮要唔要收嘅，因為其實佢唔可以收曬全世界所有種子，一定要揀一啲佢認為非常重要同埋有代表性嘅種子放入去。所以圓圓種嘅概念其實係講緊育種家做出嚟嘅第一批種子。邊仲有一位？我想問下咧，頭先講咗好多啲理論性嘅嘢啦。咁但係而家咧，即係香港新界有香港嘅小農户咧，其實佢傳統以嚟都有做呢、這個育種嘅，即係有育種嘅。咁佢不嬲都可能有俾自己用啊，賣去俾隔離啊，賣翻出嚟種植物嘅。咁其實講咗咁多呢啲理論之外咧，咁我諗加呢個 centre 咧，講對呢啲小農咧，或者係啲種植物咧，有咩實質嘅支持咧 ？OK， 咁啊。係，多謝你嘅問題。咁其實我哋想做呢個中心咧，其實有一個目標嘅，因為好多啲種子可能又流失咗啦，有啲亦都唔係好純啦。咁其實第一部分，我哋都係希望搜集翻一啲流失咗嘅種子，譬如一啲傳統嘅，例如元朗絲苗、學豆白菜、雷公作、苦瓜，係咪？咁呢啲咁以前曾經係興盛一時嘅品種，我哋可唔可以搜集翻嚟，而且通過即係大學技術去？找一些標記呢，即是決定它是否以後就是用這個做標準。如果我們要將我們復耕回這些香港優良品種的時候，我們是否可以提供給我們的香港的農民呢？樣另外就是一些一般的種子，其實都適合香港種植的，例如如果我們有些夏天很熱很潮濕的時候，有沒有一些適合香港種植的內液種子呢？那我們都會去收集，我哋去提訊，同埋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可以留低個聯絡方法。當我哋我哋一間可能會介紹一下，我哋有個網站都係會將我哋收集咗或者係能夠將來會派發種子一個清單，大家即係農友可以即係提出個要求，我哋有嘅時候就可以提供俾大家啦。咁與此同時，都唔係淨係種子，我覺得即係實質種子，都有啲種子嘅知識啦。咁譬如搞呢個講座咧，其中一個目的去提倡一啲高端一啲嘅教育啦，或者係一啲實質嘅田間經驗，好似謝博士咁樣，令到新嘅一代嘅人佢可以喺知識下邊去改變呢個香港農耕嘅生產狀態啦。我哋都會追蹤翻一啲種子嘅故事啊，睇有啲同我哋文化歷史同新界嘅發展相關嘅一啲。歷史文化係咪都應該令到我哋下一代嘅年輕人知道香港係曾經有農家嘅歷史等等？我哋呢個即係種子中心，其實係希望做到多元化嘅，從歷史文化、實質種子教育等等，去提升成個香港對於農業或者對於種子嘅認識。咁當然我哋都有好少人嘅啫，得我哋幾個人喺度搞緊嘅啫。咁今天邀請大家嚟，就係希望即係。集腋成裘，大家可以集思廣益，一起去做嘛。咁啊，謝博士俾咗好多支持我哋，因為佢真係好多經驗啊。但係其實在座都好多農友，其實將來我哋點樣去一起做好件事咧？更加重要咯。即係有歡迎大家俾意見我哋，歡迎大家俾種子我哋，亦都歡迎大家有需要嘅時候可以問我哋攞種子啦。咁或者我哋一間我哋嘅同事會係咪會介紹一下嗰個網頁俾大家認識下？咁大家可以上個網頁睇下我哋有啲乜嘢啦。好啦，好多謝大家踴躍嘅提問啦。咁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哋就
即係如果大家仲有問題咧，可以依面電郵嘅，我哋會即係覆翻你啦。咁喺我分享我哋一啲精彩活動之前咧，想大家幫手咧填翻我哋份問卷，因為咧我哋中心啦同埋科學館咧都。想收集翻大家對今次講座嘅意見啦，去到令到我哋日後可以做得即係更加好嘅活動俾大家。咁大家可以花我諗兩分鐘到咧，就可以填咗呢份問卷啦。咁大家可以填一填呢份問卷先啦。好快，我幾小時啊，大家填咗先啦。上緊網嘅朋友就係可以掃個 QR code 就得啦。我都可以分享。好啦，咁如果大家即係唔方便填咧，咁其實我哋之後會再轉達俾大家咯。大家可以再填翻俾大家，因為都知道 overrun 人，咁我哋仲有啲精彩活動啦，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嘅展覽啊，咁我哋喺科學展咧都會有一個展覽啦，就係電子技術嘅進化得嚟咯，咁就會展示一啲優質電子嘅產品啦、電子技術嘅故事啊等等。咁如果大家係方便去香港科學館參觀咧，其實我啲貓咪網睇翻嘅，我哋都會擺翻單止中文版都有英文版，你都可以 scan 一啲 QR code。或者上我哋 D 車多啲機個網站睇翻啦，係啦。咁同埋咧，我哋仲有另一個科學節嘅講座，好啦，咁就下個禮拜六啊，就係叫做創新科技嘅語言對話啦。咁我哋嘅林漢明教授咧都會介紹科學技術對農業生產嘅影響同影響嘅展示咧 ，STEM 嘅入面嘅影響同埋貢獻。咁咧，如果你哋有興趣咧，都可以 scan 個 QR code 啦，或者。click 我哋 send 出嚟條 link 咧，報名嘅，咁亦都好歡迎你分享你親朋好友啦。咁仲有咧就係、是、呢個農業生物技術講座啦，咁其實我哋中心咧都會一齊合辦嘅，咁我哋每個月都會舉行。咁但係要注意啦，呢個係而家就係經舉行嘅，咁我哋嚟緊星期晚咧又係另外，咁我哋中大嘅生物學系就會介紹有關昆蟲嘅生物技術。如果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 scan 個 QR code 啦，或者我條我哋條 link 嗰度報名嘅，都好歡迎你分享俾一啲有興趣嘅朋友啦。好啦，咁頭先都講過我哋嘅online 嘅網站啦，咁 CKDHK 個網站，其實我哋網入面咧有好多有關農業同埋農業資訊啊，即係譬如我哋成立緊嘅一個知識庫啦。仲有一啲農業嘅歷史啊、點子點樣啊，咁咧其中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呢個網上遊戲，咁咧就有三個遊戲嘅，有問答遊戲啦，呢個 matching 即係配對遊戲啦，同埋識別遊戲，咁大家有時間可以玩下啦，可以考下自己對農業啊、農藥啊同埋種子嘅認識啦。咁最後咧就係、是、要分享呢個嘅種子分享。咁其實咧，我哋中心好希望咧派一啲優質嘅種子俾個朋友試用啦。咁今次咧有嚟自廣東省好多嘅瓜果啊、蔬菜嘅水果，咁咧有雜交種係常規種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去種咧，就真係去種嘅，咁就可以喺我哋網頁呢一度咧去填翻個表格去登記啦。咁但係大家要注意咧，就係先到先得嘅形式嘅。咁每人最多係三包，我話中一包。咁成功登嘅人，咁知翻嚟然後咧就郵寄嘅方式去送出呢個種子啦，或者邀請你入我哋中文大學嘅聯賽。好啦，咁今日嘅講座咧就到呢度啦。咁再次感謝大家嘅參與啦。咁我哋呢個講座咧都會擺翻上網俾大家重温嘅。咁我哋之後再轉翻俾大家。咁如果大家咧有任何問題咧，都好歡迎你哋去致電或者填問俾我哋。好，咁好多謝大家。好，多謝大家，以後有機會再見。多謝教授。